我哋呢個講緊呢個 AI 賦能咧，咁我哋都係咧係好重視我哋嘅客戶啦嘅體驗啦，同埋我哋 vendor 嘅體驗。其實喺成個 ecosystem 體系裏邊咧，我哋都係希望通過我哋呢個溝通咧，提升咗呢一個咁嘅體驗出嚟。因為以前咧就可能要用一啲比較大型啲嘅一啲 recorder， 咁嗰啲硬件咧又比較貴啦，就要 maintain。咁但係而家其實唔需要啦，用一個普通嘅 Zoom phone 咧就可以將呢個錄音咧已經擺上個 cloud 度，隨時就可以 check 翻嗰個資料咁樣，就唔需要自己真係坐足30分鐘去聽一人講一句啦。咁啊用咗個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處理咗30分鐘嘅一個 call， 亦都知道嘅 next step 下一步要點做。你用嘅詞語係令我哋可以 assess 到你當時究竟係滿意啊，有少少唔滿意啊，定話係唔滿意咁樣。咁喺呢個情形之下咧，咁 manager 咧就會睇住咁多個 agent， 咁佢哋就可以揾到邊啲可能開始有機會唔滿意，咁就可以跳入去嗰個 chat 嗰度咧，去幫一幫嗰個同事啦。Hello， 大家好，嚟到師傅有請嘅時間，我係 Yumi。而家市場上好多人都談論 AI， 同埋都擔心 AI 取代自己啊嘛。但其實唔使驚嘅，所以今日好開心啦，就係請嚟 Zoom 北亞負責人 Michelle 同我哋講下就係 AI 點樣融入我哋嘅生活啦、工作啦，同埋點樣提升我哋嘅效率，點樣應用佢咧先係最好咧。歡迎 Michelle， 你好嘛？多謝晒，係 ，thank you。咁而家啦，我見都唔少人討論嘅，而家多咗 AI 代理。AI agent，但係其實咧係咩嚟嘅咧？究竟係咪真係會取代人類嘅咧？咁其實咧，我哋Zoom 咧一度都好重視 AI 咧去賦能我哋嘅服務嘅嚇。咁咧就我哋可以講話一開始做 AI 嘅時候咧，就係好多人用 Zoom meeting 啦嚇。可能好多人喺 Covid 疫情嘅時候咧，都會用 Zoom meeting 開會啦、上堂啦，或者同朋友溝通啦咁樣傾偈。咁咧就我哋本身早期開始嘅 AI function 咧，就係做一個叫 AI summary，即係好似譬如我哋開咗個會咁究竟我哋喺會度傾咗啲乜嘢啦？有啲咩內容？最緊要就係有啲咩 action item， 即係要跟進嘅事項。寫個會議記錄出嚟啦。冇錯啦，係啦。咁呢一個咧就我哋 Zoom 就做呢個 AI summary 做得非常之出色嘅。咁我哋而家好多客戶咧，其實平日每日開會咧都會係去睇翻呢個 summary 啦。咁之後就可以再 send 去俾同事啊，或者做一啲 follow up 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初期嘅。咁之後其實我哋 Zoom 咧都喺我哋嘅 workplace solution 度咧加咗好多唔同嘅一啲功能啦 feature 咧都係有 AI 賦能嘅。咁好似譬如舉個例子啦，咁當我上個禮拜出咗 trip， 咁就好多堆積咗好多嘢 email 我未睇 chat 又未 check 好多 groups 啊嗰啲咁我點樣處理咧？咁其實一翻到嚟咧就可以喺我哋嘅 Zoom 嘅 AI companion， 即係我哋呢個 agentic AI 咧就問佢我今個禮拜有啲咩最緊要嘅會，有啲乜嘢最緊要嘅 project 要覆上個禮拜嘅 email 我有邊啲我要即刻處理嘅咁其實一入咗呢一個咁嘅指令之後咧，呢個 Zoom AI 就會睇翻過去嗰個禮拜收到嘅 email 啊、meeting invite 啊，同埋 chat group 入邊嘅內容，提到譬如有邊啲係特別 urgent 嘅、特別重要嘅，咁佢就會睇晒所有嘅資料，然後就會話翻俾我聽 summarize 話嗱，你今個禮拜最緊要有呢啲會，你要先處理，或者你老闆有呢樣嘢你要交俾佢，咁咧佢就會提翻你。咁其實呢一個功能咧，我哋好中意用嘅嚇，幾好喎！咁可以咧，可以 catch 到個 deadline 啦，準時交功課俾老闆啦。冇錯，即係好似個小助理會提你咁樣，因為好多時候咧，即係太多嘢要處理啊，尤其是咧嚇，好似嗰啲 chat group 好多個 project， 每個 project 都有啲唔同嘅 status 啦。或者有啲唔同嘅人去 involve 嘅，咁用咗呢個小助手咧，咁就可以幫我哋將嗰啲緊要嘅嘢做咗先嚇，咁同埋分析一啲大嘅或者好多嘅內容，咁令到自己我哋嘅工作咧就可以輕鬆啲同埋有效率啲啦。咁聽完係咪好想即係知道點樣用咩？咁放心，我轉頭咧就會即係問下 Michelle 嚇。但係因為咧我聽落啦，就係唔似咧出面啲人咁講，就話AI 啊點樣去取代唔單止人類啦，就話取代軟件啦。但係我聽落就係原來咧好似 Zoom 咁樣嚇，都係同 AI 咧一齊去共用共處，反而咧就會提升到相關嘅產品啦，以及係幫到客戶方面提升個效率咁樣啦嚇。所以其實咧 AI agent 出現咗啦，係會提升到你哋又或者係客戶嘅實力嘅，而唔係大家一定係有佢就冇我咁樣嘅喎，係咪啊？係嘅，冇錯嘅。因為其實咧，我哋呢個講緊呢個 AI 賦能咧，咁我哋都係咧係好重視我哋嘅客戶啦嘅體
驗啦，同埋我哋 vendor 嘅體驗，即係其實喺成個 ecosystem 體系裏邊咧，我哋都係希望通過我哋呢個溝通咧，提升咗呢一個咁嘅體驗出嚟嘅。咁譬如舉例啦，好似我哋Zoom 除咗有 Zoom meeting 之外咧，就有 Zoom phone 嘅個電話嚇。咁好似譬如成日有朋友問，你哋office 喺邊啊？咁其實咧，我個 office 就喺我呢個電話，就係我嘅台頭電話啦。咁喺我手機上邊咧，就有我哋嘅 Zoom phone 啦。咁其實咧係可以做到喺手機啦、電腦或者甚至你真係中意一個台頭電話都可以嘅。咁啊一通電話其實3個就會一齊響。咁個好處係咩咧？咁因為呢個係一個 internet 嘅 phone 啦 ，cloud phone。咁即是話咧，你去到邊佢會跟住你，就唔會話咧你行開咗出咗差去開會咧，嗰個電話就冇人接啦咁樣。咁同埋咧，我哋 Zoom phone 有個好好嘅功能咧，就係我哋嘅 recording， 即係我哋嘅錄音咧係免費嘅，同埋無限嘅。咁即係話咧好似譬如我舉例咁，我哋好多學校都會有用我哋 Zoom phone 服務啦。咁校務處好多人打電話嚟噶嘛，呢個小朋友又唔舒服，嗰個又話要請假。咁其實就所有嘅呢啲電話咧都會錄音錄咗，咁變咗咧就係我哋客戶去 check 翻啲之前嘅資料啊 ，check 翻邊個家長揾過佢哋啊，就好清楚啦嚇，因為有個 recording 喺度嚇。因為以前咧就可能要用一啲比較大型啲嘅一啲 recorder 啦嚇，咁嗰啲硬件咧又比較貴啦，又要 maintain。咁但係而家其實唔需要啦，用一個普通嘅 Zoom phone 咧就可以將呢個錄音咧已經擺上個 cloud 嗰度，隨時就可以 check 翻嗰個資料咁樣。咁所以呢一啲咁嘅 AI 嘅賦能，其實就好幫到我哋客戶去應付日常嘅需要啦。好似學校咁，佢哋可以去處理家長嘅嘢啦，處理啲學生嘅事務啦咁樣。咁同埋咧都知道其實而家好多 COVID 之後啦，可能流動率都高啊。咁好多時候，如果譬如同事調咗去第二度做其他嘢嘅時候，新接嘅同事亦都會有翻晒呢啲咁嘅 recording， 同埋咧亦都會有 summary 嘅。即係好似譬如如果我同你之前打咗個電話傾關於我哋今日呢一個訪問，咁咧我哋都可以做一個嗰通電話嘅 summary， 咁變咗我就可以 check 翻上次同 Yuki 傾咗啲乜嘢嘢咧，就可以喺個電話度全部睇得翻晒㗎啦。係啊，頭先你講咧就學校個校務處呢個例子好好啊，因為以往啦嚇，我都有朋友咧就係做相關嗰啲工作嘅，就話每一次咧當有大型嘅活動咧學校要搞嘅時候啦嚇，咁咧都好多家長就係查詢你活動詳情啊，或者我哋準備啲乜嘢啊咁樣噶嘛，咁好多唔同嘅各式各類嘅電話去問，然之後內容咧就逐一去 drop， 然之後你嗰下咧 drop 低嗰啲 point 咧係唔夠噶嘛，你再重一次又要聽一次，然之後再寫翻嗰份嘅報告出嚟咧，其實都可能會用咗成個禮拜嘅時間。但係如果用咗而家呢一個AI 幫手啦嚇，嚟到去濃縮咗呢啲咁繁複嘅工作之後咧，反而會騰出一個空間就係我知道啦，啲家長其實最關注啲乜嘢嘅，咁我就真係重點嚟到去解決個問題，咁會令到成件事咧係高效率咗好多喎。冇錯，因為我哋就將嗰個最繁瑣嗰 part 咧就用咗 AI 去處理咗，咁變咗我哋就可以去做多啲即係 high level 嗰啲嘅分析。咁其實好似我哋都係我哋公司好多 call 啦，咁有時啲 call 都真係去唔晒，會撞咗。咁我哋好中意做一樣嘢咧，就係睇翻個 summary。其實咧你會發覺好多 call 咧，可能你睇翻一個5分鐘嘅 summary， 你已經知道晒發生咗乜嘢，就唔需要自己真係坐足30分鐘去聽一人講一句啦。咁啊用咗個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處理咗30分鐘嘅一個 call， 亦都知道嘅 next step 下一步要點做。係啊，嗱，因為咧就AI agent 啦，即係我哋中文叫做 AI 代理啦嚇，咁好似一個虛擬嘅員工咁樣，但係其實咧佢唔係真係一個 AI 嘅模型。我知咧，即係而家啦嚇都觀眾好叻嘅，咁但係我知喺出面有唔少人啦嚇，就話咁 AI 咪就係同以前聊天機械人咁樣，咁一問一答，我問咩佢又答啲乜嘢，咁呢個對於 research 好好啦，但係佢哋可能停留咗呢度。但我聽完 Michelle 頭先嘅分享之後咧，我哋已經去到另一個層次啦，已經唔再係一個嘅聊天機械人，甚至 AI agent 咧，其實佢係會 pop in， 即係會接入剛才我所提到嗰啲嘅 AI 模型嗰度，嚟到去將個應用啦嚇更加落地，去到我哋嗰個工作嘅範疇嗰度喎，所以個分別係咪都係咁樣嘅？講得好啱啊！其實咧嗱，好似我哋頭先講嗰個 AI 小助手咁樣啦，咁咧好似我之前講話問咗佢，我今個禮拜要處理好緊要呢幾樣嘢喎，咁下一步點咧？咁下一步咧，我就可以去翻嗰幾個好緊要嘅 email， 咁跟住一 click 落去咧，其實小助手就會即刻有一個 email 係佢 draft 出嚟幫你回覆嘅，係啦，咁你只要喺上邊可能加一啲內容，咁其實佢會模仿你平時寫 email
email 嗰啲語氣啦，或者嗰個上款下款，佢會用翻晒你之前用嘅一個 format， 咁然後就會提議俾你，咁你只要喺上邊加啲內容咧，一撳 send 咧就可以 send 出去噶啦。咁所以佢哋已經係去到係一個指令式，可以去 execute 執行一啲任務，就唔係就咁做啲分析噶啦。係啦，咁當然佢執行嗰個任務咧，就係你可以去即係改變，即係去 specify 你要啲乜嘢嘅要求去咁樣做咯嚇。咁另外其實講到譬如好似chatbot call centre 呢一種啦嚇，因為而家都好多唔同嘅機構啊公司咧會用一啲 call centre 嘅 agent 咧去同啲客戶啊聯絡嘅咁樣。咁我哋本身亦都有一個 call centre 嘅 solution， 亦都係 AI 賦能咗嘅。咁咧就舉例好似譬如我哋一個 agent 咁坐喺度啦，平時你就可能要答問題嘅時候，就去 search 好多唔同嘅資料庫，又要 check 下啲資料啱唔啱。咁但係如果用我哋個 contact center 嘅 solution 嘅話咧，其實喺我哋右邊咧有一個又係叫做 AI 嘅 expert assist。咁咧呢一個 expert 咧 assist 就會去揾公司嘅一啲我哋叫 knowledge base 啦、KB 啦嚇，或者一啲成日經常用嘅一啲 document。咁然後咧就會根據嗰啲資料咧就分析，然後咧就會將個答案咧就擺喺個 agent 隔離右邊嗰度。咁個 agent 就可以咧用到 copy and paste 又好，或者轉化成佢哋嘅語言咧，就可以同客戶溝通，係啦。咁同埋仲有更加再agent 係再高能啲嘅咧，就係點做？就係佢哋會睇埋嗰個情緒啊！即係譬如我同你對話，我係 agent，你係客戶，究竟你開唔開心咧？你用嘅詞語係令我哋可以 assess 到你當時究竟係滿意啊？有少少唔滿意啊？定話係譬如唔滿意咁樣樣？咁喺呢個情形之下咧，咁 manager 咧就會睇住咁多個 agent 啦，咁佢哋就可以揾到邊啲可能開始有機會唔滿意，咁就可以跳入去嗰個 chat 嗰度咧，去幫一幫嗰個同事啦。咁如果成件事就會變咗好 intelligent 同埋好智能化，因為咧我哋通過呢啲分析咧，就可以用一啲唔同嘅資料咧去幫個 agent， 令到佢可以做得更加好咯。哇！即係而家咧個 agent 即係 AI 啦，識睇呢個人類嘅，或者係透過語氣啦，識睇呢個眉頭眼額噶咯喎。冇錯，冇錯。咁我想問多少少，剛才就話提到一個嘅 function 就係我咪留意到可能客戶 A 嚇佢個傾到咧，哇好嬲啦嚇，都真係哇你仲未幫我解決過呢個問題嘅嚇咁樣。呢個步驟就話點樣靈活去處理咧，或者係跳入去個 manager 知道之後啦嚇，點樣去介入呢件事咧？係咪其實全程未必係AI 嚟到去完全嚟到去處理去呢個客戶嘅事件，可能去到突發嘅，或者係 AI 一個未知嘅情況之下，可以係人手嚟到去 take over 呢件事咁樣㗎。咁成個嘅call center 或者係成個嘅呢個客戶嘅 call 啦，都比較靈活啲嚟到處理啦。冇錯冇錯，其實咧我哋之前Zoom 都做咗一個 study 啦，就係關於一啲成日用 AI 嘅啲用戶，咁我哋都有訪問佢哋，其實你哋對於呢啲咁嘅 chatbot 啦，即係都係啲 AI 智能化嘅 chatbot，你中唔中意用？咁我哋得翻嚟嘅答案咧就係77%嘅用戶都話 OK，佢哋接受到用個 chatbot，不過咧就83%嘅用戶就話咧，如果佢需要協助嘅時候咧，佢希望可以 forward 去一個人嘅 human agent 嗰度。咁其實咧，我哋個 call centre 嘅 solution 咧都係 incorporate 咗呢樣嘢嘅。咁但係我哋通常咧就會喺嗰個 agent 嘅對話咧，就已經 predict 到咧佢嗰個情緒係滿意啊定話唔滿意。咁如果知道佢開始唔滿意嘅時候咧，其實 manager 就可以介入去呢一個chat 裏邊啦，提供多啲資料啦，俾嗰個客戶嘅。咁然後如果我哋發覺真係有問題嘅時候，我哋都會即刻咧，通常就喺個客戶未要求之前，已經 propose 話不如我哋揾一個 live 嘅 agent 去解答你個問題啦，好冇咁樣嘅嚇。咁所以變咗我哋就係每一個 chat 咯，每一個通話，其實我哋都係喺度分析緊個顧客諗緊啲乜嘢，要啲乜嘢，然後我哋可以提供啲咩俾佢。咁就我哋好多以往嘅客戶用過咧，都發覺咧嗰個效率提高咗啦，嗰個通話嘅時間短咗，咁同埋個 revenue 啊生意都會有增加嘅。其實都係啊，即係假設同一個問題，客戶 A、B、C、D 可能100個客戶都係問嘅時候咧，咁如果你真係用人類每一次去答都一來就係解答嗰位嘅員工啦嚇，都會覺得悶啊！哇，同一個答案我講咗100次咁樣，但係而家咧就係有咗 agent 啊，去幫個100個同樣面對住同一個問題嘅客戶嚟去處理，到真係有個新嘅situation 或者新嘅問題啦出咗現之後啦嚇，先由人類 take over 嚟到去解決。咁同埋呢度會唔會其實都係俾到一啲 training 啦，俾嗰啲嘅 AI 就係當
當新嘅問題再出現多5次、10次、20次咁樣，後來又會變成咗一啲可以 AI 啦可以解決到嘅問題都未定喎。係嘅，其實我哋嗰啲AI 自己都會係一路學習啦，睇下個客戶嘅反應，咁去即係 modify 嗰個答案嘅，係啦。咁同埋我哋成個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嗰個 agent 嘅一個 management 咧，我哋係可以做到唔同國家嘅，好似譬如我哋香港咧都有好多公司咧，其實喺有 maintain 可能10零個、20零個嘅一個 call center 嘅 team 啦，咁佢哋咧都呢排都成日問關於呢一種chatbot 嘅，咁佢哋覺得我哋話即係第1、2、3個問題咧，可以揾 chatbot 答咗先，就比較高效率，咁變咗又可以減省成本啦。咁然後咧，嗰啲人嘅 agent 就可以 focus on 一啲真係需要特別幫助嘅顧客，或者就係一啲好有生意潛質嘅一啲顧客，咁就可以將嗰個時間擺咗落去佢哋身上。係啊，所以大家其實唔使太擔心失業㗎，即係話咧，隨住科技嘅進步啦、發展，其實社會發展都係㗎。我哋人類都會進步㗎嘛。咁經過頭先call center 嗰啲嘅例子咧，其實人就係處理啲比較高級嘅問題咯，嚇，冇錯，同埋佢都係一個 agent 啦，即係啲 AI 嘅代理嘅 operator 啦，嚇，所以其實唔使太擔心呢個失業咁嘅問題啦，嚇。咁所以咧就頭先提到一個例子，就係唔同國家都會有center 或者係分行啊嗰啲跨國嘅公司咧，其實喺而家呢個科技嘅發展之後，都係相當之有大嘅好處。咁剛才提到就係因為大家都可以去用翻啦嚇 AI 幫佢哋去撮要咗嗰啲嘅資訊啦，同埋我覺得咧，即係我自己都有用嘅，就係一個好有用，就係以前啦嚇，即係一啲嘅公司咧，可能係唔同嘅地方啦，歐洲美洲又或者係印度等等，咁大家語言都唔同噶嘛嚇，咁同埋可能有啲地方其實個英文都唔係咁叻，但係而家有咗 AI 咧，都可以解決晒呢地域上面嘅限制啊！嗬，係，其實好似我哋Zoom 嘅 meeting 啦，咁我哋咧就有一個叫 translation 嘅 function 嘅，係啦，即係好似舉例，譬如我同你開會，你講日文，我講中文嘅，咁咧你就可以一路講日文，咁我喺我個 Zoom 嘅 meeting 嘅 setting 咧，我就係睇中文，咁而我講中文咧，你亦都可以 setting 就係你睇日文嘅，咁其實咧就我哋成個Zoom 嘅體系裏邊，我哋係 support 46個語言嘅。46個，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有啲譬如大學啦，有啲公司咧，即係跨國企業咧，佢哋都會話好中意用呢個 function， 因為好多時候咧，其實可能對方咧係講到英文，不過可能會有啲 accent， 咁所以如果睇埋嗰啲字咧就更加清晰，係啦，咁而學生更加啦，我哋都好推呢個 service 去一啲學校用嘅原因就係因為譬如佢哋有啲學生可能國內同學嘅，或者一啲唔講廣東話嘅同學，咁佢哋平時嘅日常咧可能聽唔晒啲廣東話。咁佢聽嘅時候又睇埋啲字體咧，對佢哋成嗰個 learning experience 成個學習體驗咧都可以提高咗嘅。有咗咁多新嘅 function 啦嚇，咁我見到咧頭先提到咧 AI Companion 呢度啦，按年嗰個嘅使用率咧都多咗幾倍咁多喎。係啊，佢哋嘅意見又係點樣咧？係啊，我哋其實每一季度我哋都會睇翻我哋用 AIC 用 AI Companion 嘅活躍用戶啦嚇，咁喺我哋上年 Q4 咧就有3倍嘅year over year 嘅一個增長。咁我哋見到好多唔同嘅，無論係咩 industry 嘅客戶啊或者用戶咧都已經係好中意用呢個 AIC 嘅 function， 即係已經喺佢日常嘅工作啊、日常嘅學習咧，都會用到 AIC 噶啦。係嗱，所以咧頭先咧講得好啱啦 Michelle 就係話我哋咧即係可能啲學生開始用起嘅時候咧都係嘅，即係你學生嗰陣時嘅學習嘅能力亦都係最高啦嚇，同埋已經自細已經培養啦，我點樣去學用 AI 呢一個習慣咧？咁對於佢哋畢業之後啦，可能就會比其他我未咁識用嗰啲嘅 AI 嘅人士啦嚇，係比較有大嘅競爭力嘅，所以你哋係咪都繼續啦，都向住喺學校嗰方面做個推廣啊？係啊，尤其是因為我哋而家香港嘅學校好幸福啦，有呢個政府嘅 AI funding 啦，每間學校而家第一期50萬，咁咧我哋都咧好推呢個 Zoom meetings， 因為咧有啲校長同我哋分享就係話咧，其實有啲課堂咧，佢哋係好想錄咗佢，等個同學咧翻到屋企咧可以溫習嘅。
因為你知啦，上堂咧好難話每一分鐘都好專注咁聽住老師講。咁呢啲緊要嘅課堂咧，佢哋錄咗。咁翻到屋企嘅時候咧，我哋就有一個叫 Smart Recording 嘅 function。咁即係話，譬如我哋今堂講咗5個 topic，咁你會見到1、2、3、4、5嘅，咁你就可以揀，我就係第3個 topic 唔係好清楚，就直接去第3個 topic。咁變咗你就可以再重溫一次啦。咁亦都可以咧做到翻屋企可以自己或者同家長一齊溫習，咁亦都係提升咗成個學習嘅體驗咯。所以其實 Zoom 而家就唔單止啦，就係企業嚟到用，學生同埋學校嗰個使用率都好高噶咯喎。係啊，冇錯。其實我哋全香港8大嘅大學啦，100%用我哋 Zoom 嘅，咁就亦都有好多其他嘅學校咧都用緊。咁主要就會講頭先用 Zoom Meetings 嗰個 function 啦，因為其實喺學習嚟講，溫習呢樣嘢好緊要，再加埋呢啲咁嘅 AI summary 啦，再加埋一啲翻譯嘅 translation 嘅功能咧，都好幫到佢哋老師日常嘅工作啊，同埋學生嗰個體驗嘅。我哋講咗啦咁多功能啦嚇，咁啊包括咧就係有呢個Zoom Call 啦，以及咧就係一個 Zoom Meeting 啦嚇。嗱 Zoom Meeting 咧呢個應該係一個最有印象、最具代表性一個嘅產品啦，同埋功能啦嚇。咁大家觀眾咧就都可能會覺得Zoom 咁通常都會諗起我開會嗰陣時會用啊。但我見你哋咧而家係有一個嘅 Workspace 即係係咪喺嗰度已經多咗好多唔同功能，就係配合翻我嚟緊嘅公司啊企業嘅發展嘅需要嚟到去做嘅。當中有啲乜嘢係我哋可以即係值得都可以拎嚟講下咧？可以啊，可以。其實喺我哋呢個 Zoom 嘅 Workplace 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咁除咗有我哋頭先講 meetings 啦，同埋電話啦，咁我哋都有 chat 嘅功能嘅。咁個 chat 嘅功能嘅好處係咩咧？就係亦都有學校咧同我哋講咧，就係好多時候，譬如你我哋 Zoom phone 啦，即係好似頭先咁講，我公司嘅電話就喺我手機度。咁咧就我哋會好多啲 group chat 噶嘛。咁呢個 group chat 入邊咧，其實就可以加一啲唔同嘅，可能一個課堂有助教、有教授、有老師咁樣，又有學生。咁咧就個好處係咩咧？就係其實加呢啲人落去呢一個 chat 度咧，就大家係唔需要知道對方嘅電話號碼嘅。咁因為其實電話號碼都屬於私人嘅資料啦，係咪？咁變咗咧就好方便啦，大家都係譬如嗰一堂嗰個 class， 咁就大家入咗個 chat 就可以 send file 啊，可以即係 chat 啊、傾偈啊咁樣。咁然後嗰堂完咗咧就可以 close 咗嗰個 chat。咁而重點就係咧，中間咧就大家都唔需要去 disclose 自己個私人嘅電話號碼啦咁樣。咁呢個咧都係一個用得好多嘅 function 係啦。咁另外咧就我哋有啲 docs 啦，就係 for 啲 sharing， 即係譬如好似我哋當我哋呢一堂 Psychology 101，咁我哋就有呢個 project 嚟緊要做，咁大家就可以一齊 contribute。你又寫一啲啦，我又寫一啲啦，咁就好似有一個 document， 大家可以一齊去共用去 sharing。咁而重點就係頭先我講我哋嗰個 AIC 啦，AI Companion 咧係會全部 search 到晒我頭先講呢啲唔同嘅入邊嘅 function 內容，就可以做翻個小助手去回答翻我哋平時要佢去做一啲優化等等嘅問題嘅。呢個真係方便好多。我諗翻咧，即係以前讀書嗰陣時咧，即係啊，大學時期就好多啲group project 嗰啲要做噶嘛，但係唔小心唔知係咪真係溝通得唔係幾好啦，唔小心咧大家做咗重複嘅工作啊出到嚟啦，到時拖慢咗我成個 project 嘅進度都不特止，就係即係嘥咗無謂嗰啲嘅力啊嘛嚇！就大家點解做同一樣嘢嘅？咁其實我做 A 你都可以做 B 啊 C 啊咁樣啊！咁而家有咗呢個功能都真係幫到唔少喎。係啊係，好方便。冇錯，甚至啦，即係我哋講可能係學校嘅例子啦。而呢啲功能其實企業都會用到，因為都有好多唔同部門與部門啊、業務上啊一啲嘅往來啦、合作噶嘛，都慳到唔少時間。係啊，冇錯，因為好多時我哋啲corporate 嘅用戶咧都係好多時會同出邊一啲唔同嘅 partner 啊，或者唔同嘅公司咧一齊去做呢啲咁嘅 project 啦，咁亦都會好多 call 嘅，好多 meeting 嘅，係啦，咁所以佢哋都會用到呢啲即係 AI summary 嘅一啲 function 咧幫助佢哋日常同呢啲唔同嘅公司去開會啊，去跟進一啲 project 啊咁樣樣咯。不過咧我哋講咗咁多 AI 嘅產品啦，或者 AI 點樣用嘅話咧，其實咧未止步，即係我意思係咧嚟緊都會越嚟越多嘅新嘅功能或者係新嘅趨勢。因為我都聽唔少矽谷嗰啲嘅公司企業啦嚇，都有提到就話而家個 AI 都係啱啱開始咋，即係你由訓練頭先就講啦，大家都一問一答認識，其實都某程度上係訓練嗰啲嘅AI 啦嚇，佢哋更加啦知道其實究竟呢個現實社會係發生啲咩事咧，去到應用啦，佢哋知道嗰啲嘅 history 啊，訓練出啲 history 啦，應用嘅時候就幫到我哋去處理做嘢。但係今年啦，越嚟越多人去講點樣去用啊，點樣去連接喺我嗰啲 project 嗰
度啊嚇，而家先開始，所以你哋去forecast 啦，嚟緊嗰個嘅發展嘅趨勢咧，會係點樣嘅咧？係啊，其實我哋個趨勢睇到咧，就係我哋平時有好多唔同嘅資料啦，嗱，譬如有電話語音啦，係啦，亦都有我哋唔同嘅有電郵啦，亦都會有 meetings 啦，嚇，咁其實有好多個我哋都叫唔同嘅 touch points，咁我哋都係希望喺每一個 touch point 上邊咧係有 AI 賦能啦，做到一個efficiency， 做到一個提升效率俾我哋嘅客戶嘅。咁舉例，其實頭先你提到譬如矽谷啊，或者好多金融嘅公司，佢哋都會做好多一啲events 啦嚇，或者一啲 quarterly 嘅 earnings call 呢一類，咁好多客戶咧都會用Zoom 嘅一啲 events 嘅 function 嘅，咁個好處係咩咧？就係譬如我哋開一個 meeting，咁有啲人係線上參加啦，咁其實線上參加嘅朋友佢哋嗰個activity 咧，我哋都會完全係 record 到，即係譬如好似上次請你會有問問題啦，或者你會入我哋嘅 breakout room，就有啲小組討論咁樣，咁呢一啲咁嘅 engagement 啦，我哋叫做全部咧都可以 record 咗，咁所以我哋好多客戶，譬如做 marketing 嘅，專搞 event 嘅，咁佢哋就知道可能佢哋用一啲唔同嘅內容，或者用一啲唔同嘅 marketing tactics 咧，係會令到個用戶咧係更加 active 或者更加 engage 嘅，咁所以我哋咧都會每一次呢啲 event 咧，以前做咗就好似散咗咁，但係咧如果用我哋呢一個咁嘅 event solution，就會 record 咗，同埋有晒呢啲 metrics 啊，咁就每一次譬如每一季都可以睇翻個進步喺邊度啦，同埋再有其他咩進步空間啊咁樣咯。係，我都期待啦嚇，嚟緊啦個 AI 嘅發展啦嚇，同埋都點樣去配合我哋嗰個日常生活啊、工作啊，點樣提升我哋嘅效率咧嚇。好，咁我哋下一集咧都想揾阿 Michelle 啦，同我哋去講解一下啦嚇。喺發展得咁快速嘅同時咧，大家都好擔心啦，安全嘅隱患，究竟點樣用 AI 先用得比較安全咧？咁我哋下一集啦就要揾 Michelle 同我哋嚟講解下，好唔好啊？好啊，唔該晒 Yuki，thank you。咁我哋今集嘅師傅有請嚟到呢度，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繼續講呢個 AI 嘅專題。